星期二，加州魚類同野生動物部門救助咗兩隻失去父母嘅山獅幼仔，並將佢哋送至屋崙動物園。呢兩隻幼仔嘅母親上星期六喺三藩市 Hillsborough 附近被車撞死。動物園嘅獸醫醫院對呢兩隻雌性幼仔進行咗健康檢查，包括器官功能、病毒測試、寄生蟲治療同血液檢測等。屋崙動物園有關負責人表示，佢哋將喺屋崙動物園接受所有必須嘅健康恢復護理，好似咁樣嘅被救助動物幼仔通常會喺動物園嘅重症監護室住8日，一旦狀況穩定，佢哋將被轉移到動物園獸醫醫院嘅一個暫留區，直到揾到合適嘅歸宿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